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不忽汪君君老師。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101集啦，係咪？我哋今日講咩？今日都講一個好別開生面嘅話題，就係講關於投資之道。喺早幾日咧，我同啲朋友咧就去食飯飲茶啦。咁咧佢哋就講起關於投資。佢哋咧就話佢哋喺前嗰幾排咧市道低迷嘅時候咧入咗一啲貨，跟住咧就賺錢啦，大賺特賺。咁我咧就同佢哋講，我話其實投資之道咧就真係低買高賣嘅啫，得一條規矩。你話你寫咩圖表啊，讀咩股評家啊，乜嘢理論啊，都係多餘嘅，就係低買高賣。當然你話，喂，君君老師，邊個唔知啫？阿媽係女人啦嚇，係啊，冇錯啊。低幾時先低咧？高又幾時先高咧？就係話，當人人失去信心，人人都話我唔買啦，我要賣啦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要知道嗰個就係市場嘅信號，話俾你聽，呢個就係低迷嘅時候，你可以買啦。當人人都話我要買啦，瘋狂入市買嘅時候，呢個就係賣出嘅信號。所以咧，呢個時候你就要好去賣啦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，你就係要反過市場人嘅行為或者佢心理而去買賣呢一啲股票啊，或者係各方面嘅投資咧，咁你就會贏啦。知唔知道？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